Hi， 歡迎翻嚟我嘅 Travel Vlog Daytime。喺呢條片呢，我哋就會嚟到呢個叫 Frederiksborg Castle 度嘅。咁個路程呢，就由 Copenhagen 度搭 train 之後，應該轉個巴士過到嚟呢，大概成個鐘度啦。我會喺 info box 度留低簡單嘅資料俾你哋參考。冇 stabilizer 真係唔係好掂啊！冇錯啦，你哋都聽到我話冇 stabilizer 噶啦。咁係因為呢，我上一條片都有講我哋嘅 stabilizer 係壞咗嘅，咁所以剩低落嚟嗰個 trip 呢，我哋就冇 stabilizer， 都係用手揸機咯。咁所以如果有啲手震嘅位，咁就請大家見諒啦。咁呢個 castle 呢，幾時開始起嗰啲歷史堂呢？咁我就唔講啦，你哋可以上網 Google 嘅。咁但係我就略略講下而家點解會變成呢個museum啦。咁事緣係咧喺1859年嗰時咧，呢個城堡咧就經歷一場大火災嘅。咁之後咧個 Royal Family 咧都決定唔會再喺嗰度住噶啦。咁個 castle 用嚟做咩咧？又係一個問題啦。咁之後就由嘉士伯嘅 founder Mr. Jacobson 咧接過嚟，咁就 reconstruct 呢個地方啦，跟住就將佢整成一個Museum of National History 咯。好搞笑，擺咗個聖誕老人喺度。你哋見咁多聖誕裝飾咧，其實因為呢啲 travel vlog 咧，我哋係大概半年前拍開嘅，咁嗰時聖誕節啦，咁亦都正係疫情爆發之前，我哋去咗個旅行，咁其實都係好彩，亦都係唔好彩，因為我哋疫情就 cancel 咗一啲旅行嘅，咁係啦。講返呢個嘉士伯 founder 資助呢個 museum 呢，我老公覺得好特別嘅，因為佢話點解唔係政府資助個 museum 咁樣？咁你哋覺得呢？呢幾幅嘢好搞笑，好得意啊！第一間房叫做 The Rose， 好靚啊，唔同㗎每一幅，仲要係一啲鹿嚟嘅喎，好童話，好靚啊！係得呢個 chapel 咧係逃過當其時嘅火災一劫咯，所以呢度可以保留到大部分當其時嘅原貌咯。係咪好靚啊？徽章咧，好似到而家咧都仲有 update 嘅。我老公有租借個 audio guide 啊嘛，咁咧佢話咧呢個琴咧係慶祝當時呢個城堡落成咧，個阿妹送俾個國王㗎。近見室，咩叫近見室？近見室係嗰個近見啲抽
身份。望出窗外，見到個湖，見到個 garden， 真係好寫意啊！嚟到 The Great Hall， 呢個好似係 ballroom 嚟㗎。咁呢度掛滿咗好多畫像嘅，包括一啲皇室成員嘅 portrait 啦。令我諗起一個成語啊，就係富麗堂皇。我覺得呢個雕像件衫嘅 texture 整得好靚啊！其實 zoom 近之後條魚有啲恐怖，我只係想 show 裏邊俾你哋睇啫，只不過唔知點解影住條魚咯。我覺得啲牆身嘅顏色配得好靚，尤其是啲自然光照落嚟咧，好 class。同埋留意翻佢哋嘅開放時間咧，如果係冬天11月至3月咧，係開到3點嘅啫。咁其他夏天嘅時間咧就開到5點嘅。咁聽聞好似係因為咧佢哋唔會開燈嘅，咁所以都係靠啲自然光照入嚟咯。咁因為冬天時間咧個天黑得快啲，所以就會早啲收咯。好搞笑，我哋又見到佢啦！唔知點解咧，我真係好中意豎琴㗎，我好中意聽豎琴嘅聲音啦，跟住又覺得好優雅喎。但係唔知點解一般家庭都係會學鋼琴而唔係學豎琴嘅咯。我細個都只係學鋼琴。點解一堆 uncle 可以咁型嘅咧？太陽落山啦，條光線好靚啊！之後落到 ground floor 咧，有個房咧係做緊 exhibition 嘅，咁好似係一個佢哋 classic 嘅電視台或者 classic 嘅節目嘅 exhibition 咯。不過我都冇影晒咯，仲有好多嘅有啲卡通人物咁樣嘅。之後我哋就出咗佢個 garden 度睇咯，好靚啊佢個 garden。咁因為之前我哋去法國個 trip 咧，就趕唔切去呢個 Palace of Versailles， 咁所以咧我老公咧今次就好堅持一定要嚟呢個 castle 啦。咁的確呢個 garden 咧都好容易令人聯想到Palace of Versailles 嘅。我上網都見好多人都係咁講嘅，咁但係當然佢哋係唔同噶啦。原來啲 pattern 係咁樣種出嚟嘅喎。
之後夜晚黑咧，我哋就翻返去哥本哈根嘅 town 嗰度，跟住嗰度咧就有個 round tower 圓塔，咁下面咧就有個 church 嘅。我覺得個教堂好靚啊，不過我哋去到嗰時人哋其實就收噶啦，咁所以我哋就急急腳咁影咗少少就走啦，就上個塔度啦。話時話上個塔咧真係好攰，因為佢係旋轉式咁樣啦，我係見唔到個 ending 啊，跟住係超級攰咯。行下我諗住放棄噶啦，不過咧好彩我都冇後悔，堅持上咗嚟，因為好靚啊！我好中意個天空嘅顏色啊，個太陽啱啱落晒山咧，有少少藍藍地、橙橙地嘅色，跟住仲有一粒大星星喺度，好靚啊！頭先就係呢個咁樣旋轉式咁樣上去咯，跟住見唔到 ending 嗰下，真係有少少 frustrating。我哋講笑話咧，啲人哋行下好攰，擺低架 BB 車。唔知點解，我覺得 Christmas market 咁明顯喺度咁樣 label 住個地方，我覺得好搞笑，定係我自己咁諗咋？不過有時我笑點係比較低啲。我呢度啲人多到咁，睇下咧，我前方係完全黑影。丹麥好出名 design 係人都知啦，咁咧佢哋啲人好有創意嘅，咁我仔最中意嘅 LEGO 咧都係嚟自於丹麥噶。睇到 LEGO Duplo 我就會諗起我個仔噶啦。呢個 build a mini figure 咧，我哋睇好多人介紹咧，嚟到都一定會整嘅。但係咧，我哋 try to 整嘅時候咧，覺得嗰啲配件咧好多重複，又冇我哋中意嘅嘢，結果我哋就冇整啦。第二日朝早，我哋準備好就上機場啦，跟住就離開 Copenhagen 嘅，下一站係去到 Prague 嘅。我老公係咁叫我影個地板咯，佢話呢個機場攞獎，係咁叫我影個地板。其實我係覺得呢個位好混亂啊，所以我想影低俾大家睇下。佢係懶係好有設計咁，但係咧嗰個車係出得好慢嘅咯，跟住啲人係喺嗰度塞住嘅咯。好啦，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一條 travel vlog 係去到 Prague 嘅，咁到時喺 Prague 再見啦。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to 我嘅 channel， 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咁下一條片出嘅時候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好啦，多謝收看，拜拜。